係廉政公署首席調查主任張國標，我哋懷疑你觸犯防止賄賂條例第4條，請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呢幾個咩事啊？上到嚟警察總部拉人，仲要拉副處長？廉政公署，我由細個已經聽到呢樣嘢，就佢哋嘅勢係好強。咁我戲中都有句對白：香港嘅執法機關只有我哋直接向 CE 負責，連保安局都冇權過問。咁我角色嘅思維就係好 ICAC， 就係總之法律喺我嗰邊，企喺我嗰邊，我企喺法律嘅原則去睇嘢。我唔理你係邊個，你有幾高職位，我都有權去拉你。咁呢個其實就係我嘅角色嘅精髓。而家能夠破案揾到韓哲落下手，得我哋呢啲機會得一次，呢個好可能係屬於我哋時期嘅水門事件。呢個角色最正嗰樣嘢就係個對白。我對白好多好長，但係個對白其實好強，因為我要講嘅嘢全部都係有餡嘅，有 substance。12月8號下晝嗰2個鐘頭，你係全香港實際上最有權力嘅人，你知唔知？今次《寒戰》呢部電影執導嘅係2個新嘅導演，分別係 Sunny 同埋 Longman。咁其實我好開心遇到佢哋2個。第一樣嘢就睇到劇本，一睇劇本已經知個思維好清晰，劇本好好睇。成件事其實你已經知道喺 Sunny 同埋 Longman 嘅腦袋裏面，成部戲已經喺度㗎啦，只不過係要透過我哋嘅身軀嚟表達嗰樣嘢出嚟啫。